唔係佢唔知贏我哋幾多分，人贏我哋唔知幾多分，有啲一次名㗎嘛。係啊，佢諗住出次名，即係就諗住贏我哋就有機會出次名。跟住佢話加時放下神，加時都放下神，不過都 OK 嘅，打住啲咯。我自己玩下啫。啱啱係最戇鳩係佢，因為佢屌佢最戇鳩係鬧裁判係冇嘢嘅。係咯。仆街走步出界有嘢，我屌你冇嘢，總之唔係第一場屌喎，佢係警告都冇警告過，應該係要醫啦。係屌咗幾次喎已經，追撚住嚟屌都冇嘢喎。應該係要醫啦，至少醫一球啦係嘛？佢追住嚟屌都冇嘢喎。醫一球交遠喎，我哋加時又起碼機兩球啦，咁嘅情況，佢追住嚟鬧係。唔夠抽喎。屌啱啱第一球我啱啱換出嚟冇力，過曬嗰個嘢，然之後錯腳 A 啊！哇！我第一球個球唔入，3中1，你罰球中曬喎，連一個裁判都做唔到，咁裁判咪入幾多球咯？係啊，罰球中曬，但係佢哋冇乜3分喎，得有啫，佢哋夾一衝入嚟啫嘛。屌係咪一鳩戇鳩？係啊，佢夾一衝入嚟，夾前身夾喺度嗌啫嘛佢哋。喂，父王！多啲起手啊！3分啊！起啊！起啊！冇人啊！起啊！打男仔嘅你，因為射呢啲就冇意思嘅。又辛苦跟住貼曬你個人。最主要你辛苦又攞得1分，跟住你又要加防守係嘛？係啊，貼曬人嘅都。你識唔識玩㗎？跟住你即刻可以裝到收好似啱啱個一毛鬚子嗰個啊得啦，我哋咪新型打入去得啦。呢嘢應該幾易玩，加球啊好似。女仔都玩到，因為女仔都玩到唔得，應該幾易玩。女仔一個打兩個。咁佢成日打啲波過嚟，好似比賽嚟喎。有啲比賽，好大比賽嚟嗰邊哇！得閒如果有球球，我有男女。呢兩個球證啊，只要求其換一個男咁球證都一定吹先，即係只要其中一個球證。比安娜吹咁佢話。唔係比安娜啦，我當其中一個男咁嘅球證都會吹先。點解咁樣扭唔吹天我鳩啊？我話你講咩話好啊係嘛？係啊，佢走埋個空氣嗰頭，即係話咁我翻乜唔射下？射啊！你球球射都係人哋貼晒嘅球。但係3分，你3分射3分。太戇鳩啦！做乜鳩你？你叫人哋行埋嚟。佢哋又識打3名，唔係個技術嗰方面。我只能夠幫我3分。唔係可以。啱啱係佢為咗尷尬啊！阿安叫我哋講下啲，即係只玩兩個射分。喂，其實射 OK 啊，即係你入咗啦，即係絕殺啊嘛。唔係啊，之前即係10幾分嗰度。哦。叫我哋唔好打唔急，跟住只玩兩個射分。我哋反而打急啲，因為大防，你唔好俾人。阿安想打一個，應該想打個 pick and roll，但係好難嘅，啲咩人哋咁，一定退防，因為人哋冇力㗎嘛，冇力你梗係抽到佢，即係你成勝軍。你啱啱即係我哋如果出手換命中啊嘛，係嘛？即係你2分，我射1球等於你2球喎，係嘛？我同你鬥射1分，我一定輸嘅。我哋呢場係爭次名，手嚟。係贏嘅咩就？啱啱輸啊！但係呢隊好似我唔知點計，唔會我哋2隊都玩啲。我哋起碼一定出線先啦，只不過出第2名啫。唔知佢點計，只不過郭 Sir 知計咧。我諗乜難啊？可能之後郭 Sir 見到澳門人優先，一個澳門人加1分。咁係喎，我哋真係全澳門人喎，佢哋全大陸人喎。嗰邊都係2分經濟啊，女仔有3分，一個女仔有1分。哇！係得我哋隊係全澳門人嘅喎，係嘛？即係如果唔計 D 線啊，即係澳大嗰邊啊，咁澳大有全澳門人，應該抵加分先。真澳大喎，加分機制先。真澳大喎。
揾阿衛視其他人咧唔得，我唔得，我哋報咗幾隊嗰陣，報咯，隊都報唔到啊！啲人都唔打，我都唔得閒。你星期日本身時間都好尷尬啦，冇啲人報上嚟。咁你有個比賽添喎，其實係啊，大師賽啊嘛。有冇飛啊？冇啊，我老婆都唔睇呢啲嘢。都唔知邊度打邊隊。我有飛啊！我琴日對呢隊吹水啊，啱啱食嘢見到蘑菇隊，我問你蘑菇隊，因為我見佢好高啊，我問佢係咪打3喎，佢話係。佢哋贏咗。唔知喎咩烏蘭巴托啊嘛，佢問我有冇去唔去做觀眾？咁你一個三人籃球係國家隊定係俱樂部啊？佢應該係嗰啲算係國家隊連埋嗰啲俱樂部嗰啲一齊，即係又係國家隊又係俱樂部咁樣，即係可能你即係兼入咁樣。我啤嘢勁，啤係 OK 嘅，個啤唔開啊，啤打街波玩就係。咁搞到呢個都好大嘅，係嘛？19號，9號大咯，係啊，我見佢4啊， 3分其實我4啊，喺我哋隊嗰度練波。係咩？19號，係啊，又喺度打。誒，你上次打超然咪贏你哋嗰場咪佢喺度咯？係咩？係啊，佢射3分㗎嘛。你哋飛虎啊？好勁啊！驚啲內線員，啲內線員前身啊、飛亞威啊、嗰啲勾手嗰啲19號，但係你3分，係咯，有空位唔射，喂射啦，父王！真係有空位唔射。咁樣打一球有埋消耗晒阿兵啲體力啊！啱啱3分嘢嘅喎，唔入嘅喎。我入咗一球，而家我保持入咗首名啦。而家我保持咗後面嗰啲氣勢就得啦。入咗首名㗎啦。入幾球？唔係啊，即係我話我哋啱啱我都係入咗一球啊嘛。如果球罰入咗又加時。和咯，係啊，就加時再加時。入去大加時，大加時有機會其實輸2分喎。最好就係加時完咗最後，咁有0分咁啊最好，唔好分勝負㗎，咁啊最好。咁佢呢我哋又出線，係啊，係嘛？我哋係咪出線啊？即係首名啊！即係首名啊！咁佢冇贏我哋嘛？係啊，我哋贏咗隊嘛。我唔俾你咁計嘅，但最主要係唔係？如果我入嗰球罰球，有機會輸2分，你又輸2分啫喎，大佬！佢係咪又好奸我啊？又係2分啊？唔係鬥快1分啫，係咩？再加時鬥8分，本身係鬥快2分啫嘛。咁佢加時係啊，佢加時之後都係鬥8分啫嘛。哦，我一問一問下佢先係咪？其實最好就我哋足球，我哋嘅足球最好。我哋晨早一早入咗球。射3分啊，父王！雙腳啊！喂，父王射波啊！成日走去打啦。其實佢本身唔射波，佢平時有射喎，一到比賽又唔射咯。即係練習型選手啦。個後衞未嚟，後衞4點先嚟。後衞唔使嚟啦，唔係，因為真滯。哇！有啊！喂，唔使錢啊，多謝啫。點啊？呢個僆仔一定入嘅，3分。我佢連多一球都未入過，射咗10幾廿球。係啊，到佢嗰啲真係冇辦法。係啊，仲可以喺你哋2隊度留一隊。大學生嘅中學。成日都叫我俾機會佢咁樣，我話呢3人俾你玩下啦，但係都做唔到表現啊嘛，打唔到。即係佢中意打波咯。中意打，但係即係佢係校隊嘅都係有熱誠咯。個益。幾難啊！打2分啊！你有冇2個太難啊？
定對兩個冇威脅。打唔到出嚟。球證幫咗㗎啦，又射唔到波，球證射個波幫咗啦，威脅啊！佢犯規。阿 Ben 幾多射波？啲分條都阿 Ben。點啊？啊！靚傳，傳咗嚟啦！你鳩曬傳波。好啦，你邊？單劍。哇！犯規！我係波啊！犯規啊！嗰時我覺得佢哋唔識計就出事。計緊埋我哋嚟緊埋啊！出唔撚到啊！大鳩我啊！屌啊！你我仲去打兩場啊！仆街6.3依家，打兩場好似人係人依家，佢5點交場喺度。唔知喎，應該係。我加少少啦嘅，本身預係7點啊嘛。應該係啦，打7點。原賽程係1到7。係喎，16隊喎，16隊應該7點嘅喎。係啊。屌啊！大話咩？叫咩啊？鳩嚟嘅，鳩吹。佢入波嚟，我哋打訓練嚟。加隊啊！叫咩啊？加時？點解嘅？我又加時。點解嘅？我輸啊！點解嘅？8平。我知。入波咩？有啊！阿 Ben 入過兩球罰球啊！話俾佢哋而家傾緊計分計錯。哇！超冷，做英雄，做英雄！唔使防咁出啊，冇威脅啊喺度。唔使防咁出啊，佢射都俾佢射啦，急情跳射咩唔通佢？大心臟，勁啊！真係。